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今次卓聊地帶嚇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金老師鐘毅。大家好啊！我哋講過上一集就講過啦，你有個 case 啦，就有個人喺國內嗰度召妓啦，跟住俾啲公安就 back 咗啦，係咪？咁跟住，喂，點解你講召妓咁文雅嘅？我上次講叫雞嘅喎。我太粗俗啦！我問下啲歌先。召喚性工作者係啦，可能男性同女性嘅分別啦嚇。咁我哋覺得就好似好難於啟齒咁啊，用嗰兩個字召妓就好似報紙都係咁樣講。我再問下啲召喚性工作者係啦。好。咁佢避過一劫喎。因為佢唔需要女人噶嘛，嗰個 case 係啦。咁就住呢啲就好多冒認公安嘅 case 咧。咁我哋就真係有真實嘅有一位女性咧，咁佢嗰位女士70幾歲啦。咁佢有一次咧，佢真係又係遇到啲咁嘅問題啦，就扮公安啦有啲嚇。咁佢其實就喺香港嗰度遺失咗個身份證，佢就補領翻一個新嘅嚇。咁點知道咧？佢就入境嗰陣時咧，佢就用咗個新嘅。佢翻嚟嗰陣時唔知做乜嘢喎，佢喺個銀包攞到個舊嘅身份證翻嚟，咁當然啦就好正常嘅 immigration 係唔啱嘅，你咁樣其實你係違法嘅，你報失咗已經係冇咗啦嘛，點解你會攞到個舊嘅嚟過關入境咧？即係唔啱嘅，其實好危險。咁當然人哋係扣住佢查問啦，咁當然扣完之後咧，翻到屋企啦，咁嗰位70幾歲嘅女士咧就驚到震騰騰啦嚇！哎呀，我覺得好神奇，真係好神奇有時呢啲就係因為啱啱正佢發生咗呢個 case， 咁佢個手機就突然間就話啦：你攞咗個身份證，你個身份證俾人執咗啊！咁而家你個身份證就嗰個人攞咗你個身份證就去犯案啦。咁你又犯咗一單 case 就涉及就100幾萬啊。咁而家你捉咗幾個騙徒，咁嗰幾個人就供咗你出嚟，其中一個就係你。咁你就而家平均圍起嚟就每人就要俾出14萬出嚟，你都要賠14萬啊咁樣講。咁嗰位女士就好彩啦，咁佢又會同周邊嗰啲人講啦，佢又問下我借啦。咁我當然我就會問佢：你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咁樣咁佢就講呢個 case 俾我聽。咁所以我第一時間我就話唔得，我要同你啲仔女講。我話借到俾你冇問題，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啲好似嗰啲 case 嗰啲個案咁樣嘅，我話絕對又唔會關你係遺失身份證，因為佢將兩個嘢套咗入去對號入座啦。佢遺失咗個身份證嗰單人哋扣留去問話，佢套咗落去話：哎呀係咧，佢攞咗我個身份證，而家啲人攞咗去做案啊！啲公安就話有100幾萬啊！咁你要負責翻拉咗嗰幾個人賠咗㗎啦，每人賠咗14萬，而家爭你要賠14萬，咁佢哋驚到震騰騰咁樣。佢真係好得意喎！佢日日叫佢匯報，你今日做乜嘢？咁嗰個70幾歲嘅女士佢真係平時又冇咁乖喎，佢真係走去匯報。我今日食咗飯，又幾點鐘又乜嘢？去邊度做乜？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奴隸咁樣嘅？係啊，平時唔乖好反叛嘅。係啊，平時好中意駁嘴，好理智啊。佢唔知點解突然間會係冇。平時駁嘴㗎，駁嘴嘅。係啊，朋友啊，個個都駁嘴，但係佢唔知點解突然間就變到就小綿羊變咗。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佢驚自己真係佢真係正遺失咗個身份證㗎嘛，係之前。咁佢就以為係人哋問佢攞啊嘛。咁其實原來最終我鼓勵佢個女同佢去報警，跟住去到嗰度啲家人就話：呢啲好多時都係咁樣你哋㗎，基本就兩個 case 嚟嘅。你唔見咗我哋問你係正常嘅，但係我哋唔會去到公安嗰度㗎嘛，所以佢係你㗎咋，啱啲騙徒就你咁樣，你就走去匯
匯報話俾佢聽，譬如佢睇醫生唔舒服，佢乜都同人哋講，咁人哋就知道計一計，咪夾你攞咯。好彩咧就夾唔到，因為佢冇錢要問人借，咁我哋咧就會提示下佢，同佢啲家人講咯，咁樣。即係佢寧願問人借都要俾人想驚啊嘛，佢哋。所以咧，而家嗰啲行騙手法咧，我哋咧點解要開台講下咧？希望咧有大家咧睇到之後咧，呢啲真實個案咧，大家警惕下啦，知道其實係咁樣你哋嘅，咁就唔好咁容易中招咯喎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好，拜拜。